平時我哋買嗰啲蘋果手錶咧，咪幾千蚊隻嘅。嗱呢隻咧就華強北款嘅，幾錢咧？180蚊，仲可以講價添。呢隻又係某寶同款嘅某心吹風機啊，一樣個風量係好大嘅。哇，綠水鬼有啊，400多啊！喂，講真啊，做自媒體咧，電子產品真係消耗品嚟嘅。公司10幾部手機都唔夠用，因為過去深圳華強北咧買多少少設備嚇，順便帶大家行一行華強北，走。海底隧道啊，終於嚟到咗深圳啦嚇！呢度咧就係全國最大嘅電子數碼產品市場華強北，帶大家走走。平時我哋買嗰啲蘋果手錶咧，咪幾千蚊隻嘅。嗱呢隻咧就華強北款嘅，係咪仿得好似啊？一樣咁流暢嚇，幾錢咧？180蚊，仲可以講價添。呢隻又係某寶同款嘅某心吹風機啊，一樣個風量係好大嘅。呢度咧有個防塵設計，我哋出邊買嗰啲咩大疆啊嗰啲咩咪幾千嘅，288就有啦。多少錢啊？這個？哦，40。呢個係3000嘅，呢個係5000嘅，嗱就係咁樣。我覺得3000方便喎，細細隻。以前我哋打機嗰啲 Game Boy 都有啊，唱 K 嗰啲設備乜都有啊，118啊，哇！我喺淘寶299，哇，綠水鬼有啊，400多啊，怎麼開呢？弄壞了要賠幾萬塊錢，那麼麻煩。覺得我適合什麼錢？勞力士。我之前都買過啊，29.99，佢呢度賣30啊，其實價錢差唔多啦，但係啱先喺嗰邊咧120蚊啊，大佬，啲水好深啊，真係25蚊成交，舒服。胡老師教你點樣影相 ，OK 嗱。哇！啲細路仔玩啦喎。嗱，華強電子世界裏邊咧啲嘢咧就比較多元化啲，但係咧。俾唔俾斬到咧，就睇你自己做法啦嚇。遠望係賣手機同埋配件為主嘅，但係價錢方面冇想象中咁平。呢個係1T 充開7次電。呢個冇插㗎。冇插個機啊？幾錢啊？呢個要9000幾啊？9000幾多？94啊？即係已經過得咗啦，都要9000幾啊？一月幾錢啊？3月份先激活嘅，呢個全國聯網咯。單卡都係全，我一定要雙。你睇我2部機都係雙卡。天膜多少錢啊？超輕嘅話15塊，你再做好一點10塊錢。嗱，呢度現代之窗咧就係專門買嗰個 CCD 啦、相機嗰啲嘅。呢度咧可以講係華強北最多靚女嘅地方，全部喺度揀相機啊！嗱，咁多唔同嘅型號擺晒喺度。哇 ，Sony 嘅要賣到2000幾，本身其實已經係10年8年前玩嘅嘢嚟嘅，而家炒到高晒。嗱，賽格呢度嘅話咧，主要就係賣電腦同埋周邊產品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過去對面馬路，就經呢度過去呢邊有一個手機市場係比較平嘅，經過呢個太興嘅配件市場，跟住直走。行到麥當勞呢度咧，轉右。嗱，跟住行到入嚟咧，有一個叫做係通天地通訊城。呢啲唔係普通嘅手機殼，係要嚟個砌手機元件落去嘅手機殼嚟嘅。呢度都係賣嗰啲配件啊，嗱，攝像頭嗰啲一粒一粒嘅地方都有。呢啲咁樣嘅嗱，機帶啊，成個電腦板乜鬼都有晒。這多少電呢？100電有拆過吧？15 Pro Max 1T 個行嘅，充1次電嘅喎，冇拆過，成色都幾靚，9000蚊都唔使。OK， 8007蚊成交，又收多一部15 Pro Max 1T 嘅，個顏色唔一樣啊，8300蚊。換平嘅 ，OK 出嚟啦嚇！每次過嚟都有啲收穫嘅嚇。今日消費咧就17000幾嚇，2部手機咧就17000蚊，跟住加埋呢啲配件啊、雜啊，嗱呢啲咁樣嘅原裝充電器啊、原裝嘅二手線啊，呢啲都好抵嘅。原裝充電器咧係58蚊一個，呢個二手嘅線咧就23蚊一條。嗱呢啲咁樣嘅普通嘅 Lightning 口咧就係加埋個充電器都係9蚊半一個啫，好鬼抵！真係喎！如果對比啱先嘅價錢，呢部咧起碼係賣到9000，呢部咧起碼係賣到9300，
我哋係足足慳咗差唔多成2000蚊。啊，貼膜咧包貼埋都係5蚊雞張嚇，仲有個手機殼2蚊雞一個。你話睇唔睇啊？真係！如果你都有興趣買手機啊，買呢個咩數碼產品嘅話，記得過嚟話強北啊！